今次暑假我哋去咗大阪、伊勢、松阪、京都同埋和歌山。一落機我哋就拎咗車去大阪瞓一晚。瞓之前我哋去咗玉出超市買我哋這餐食物。我哋頭先沖咗第一餐之後咧，唔理啦，去咗玉出超市之後咧，我哋就而家落嚟Lawson，因為我哋今次租嗰啲 Airbnb 其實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啊睇下Lawson有咩好食啦。哎呀，少喎！買完食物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酒店休息啦。係喎，唉，搞咗大輪，搞到攰晒啦都。跟住我哋第一餐啊，好味啊！我哋喺玉出超市度買嘅，玉出超市嗰啲食物好味啊！食住先咯。仲有我最中意嘅Lawson炸雞啊！食飽咗瞓啦 ，the next day。瞓醒就要退房咯。我哋要好早出去，因為我哋要慶祝 couple 佢嘅生日。我哋而家咧就幾年啦，唔好嚟啦。係啊，呢個單金齋橋佢未開門，因為我哋要去Pokemon Cafe，今日訂到10點2個字嘅 cafe。媽媽特登喺鹹魚特登問人訂位㗎。金齋橋點解好多人排嘢，都唔知排咩嘢。夠鐘開門，我哋就要排隊晒去9樓咯。冇訂位就入唔到 Pokemon Cafe 咯。Pokemon Cafe in Osaka. It's Pokemon Cafe in Osaka. I'm not like it's so cool. 我哋係一開門第一批客人嚟㗎。我哋梗係要嗌晒 Pokemon 嗰啲signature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 Pokemon Cafe 有依貝。我拎過嚟啊！留翻食依貝，我食 Pikachu，仲有 Pikachu 飲品。你個綠茶幾正喎！係咪啊？我啱咗個綠茶飲品，跟住仲有唔知完咗啦已經。嗰個就係超火龍嘅好味餐啊！雲，拜拜 Pokemon。浸咗落去呢架喺度啊！食完飯之後，媽媽嗌咗生日蛋糕俾我，係嗰電龍蛋糕啊！仲有 Pokemon 嘅濕芙梨啊！跟住皮卡丘就出嚟咯！睇完 Pokemon 跳健康舞之後，我哋就走咯。Pokemon Center 佢哋送咗一個 fan 喎。離開大阪，我哋就出返去伊勢。揀咗啲咩食啊？我係要啲盒蛋啫嘛。嚇？要幾多盒啊？2盒。哦，如果唔齊咁點啊？再繼續買。喺超級市場度買完嘢啦。你咁樣勁啊？你有午餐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咁你可以開始食啦。呢個就係買唔到嘅口味嚟㗎，出面喺超級市場先買到㗎。仲係 BB 啊？係咪啊？爸爸揸住2個鐘頭啫，就去咗伊勢神宮門外啊！好啦，呢度伊勢神宮。伊勢海老當，伊勢嘟嘟嘟，伊勢嘟嘟嘟。入去食啊！最後尾先啦，呢度入邊對面已經有嘢食啦嘛。好，呢度咧就係嗰就係食呢啲咩松板牛啊嗰啲收檔咯喎，人哋都。應該個神宮係5點鐘收檔。條街就喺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去入去啦。誒，有嘢食就食啦。好啦，有就買啦吓？唔知。嗰個菠蘿。哦，唔係菠蘿啊，都係蝦魚嗰啲。哦，凍麵。賣晒咯 ，Yummy， 好入去睇下先。外邊嗰條街。喺呢個街入面，我哋食咗好多嘢啊！呢間係賣松板牛壽司。姐姐，
住即刻就整㗎啦。嗱，呢度我咧就買呢隻雙磅松板牛，再加呢一個，睇下邊個好食啊？啲松板牛入口即溶啊！成條街仲有好多唔同嘅嘢食。想唔想食可樂餅啊？睇下仲有啲乜嘢？係咪叫我哋坐喺度啊？等啊！呢度啊，呢邊佢整啊嘛。嗌咗個燒鰻魚喺度等緊，食完咗繼續行街行下啲小店。呢間有即開嘅伊勢蠔食㗎，跟住仲有賣伊勢茶嘅鋪頭。跟住係三色丸子啦 Dango 係咪啊？英文叫 Dango， 好味㗎。原本人人都係食呢啲。你試下啦，你試下啦，你即刻食啦。我食過呢啲啦。你而家食啦。我梗係記得。Sticky 啊！就係 Dango 啦。嗯。呢個我記得呢個係抹茶味，呢個唔知咩味，呢樣我唔記得。有冇味㗎？有味啊！你試下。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去伊勢神社嗰度行下啦。可能太夜，好多遊客都走晒，好舒服啊！伊勢嘅夜晚冇咩好做，我哋就揸車返酒店啦。今日嘅晚餐就喺附近嘅便利店度買咗好多嘢，因為喺頭先個小街度食咗好多嘢，唔係好肚餓。食完沖涼就瞓覺咯。The next day， 一早起身就食咗呢個炭治郎餐啊！呢個係綠茶紅豆蛋糕，都幾好味。跟住就出發去我最中意嘅打機鋪啊！媽媽就夾咗呢個皮卡丘帽俾我，一共媽媽夾咗5下。打完機肚餓，我哋就出去食大阪燒咯。呢間大阪燒都可以讓你自己燒咩都得。都可以幾次做麥當勞 simulator。中間位，你試啊！係啦 ，OK， 攞刀，係，好。OK，唔該晒。分成4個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好靚，切得好靚。嗱，切落去噏落去，你唔好拖刀啊！拖刀咧就會上面啲紋就花晒㗎啦。咁樣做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自己燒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去搵落海里咯，揸個幾鐘頭去海里小屋。海里小屋有2個婆婆，佢每朝頭早會跳海，捉一啲新鮮食材俾你食咯。要訂咗位先至可以去食，如果唔係佢就唔會接待你啦。捉完之後，佢哋會燒俾你食㗎。呢個就係海里小屋，而家我就幫你哋燒啦。燒乜嘢啊？燒嗰啲魚咯，因為嗰啲海里就係嗰啲職業就係捉魚㗎啦。係。你係咪啊？你睇下呢啲食材就係佢哋今朝捉俾我哋食。啱啱燒好嘅魷魚係咪？都有魷魚同埋嗰啲嘢。食完未啊？おいしいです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顧住打機嘅朋友係唔會。哦。ピクちゃんバローニ、ピクちゃん、ピクちゃん。OK。Yes sir。你睇下呢個龍蝦同埋個鮑魚都仲係喐緊啊！
哇哇！勁新鮮啊！呢隻龍蝦叫做伊勢海鱸，嚟伊勢一定要食佢啦！呢個龍蝦真係好味啊！最後尾佢仲有啲飯同埋一啲好嘢俾我哋，好飽啊！呢個係講海女係點樣捉葵先嘅。跟住我哋攞車去下一個目的地睇珍珠。拍咗個車之後，我哋就去珍珠島睇珍珠。喺珍珠島裏面，每一個鐘頭就會有一個海女跌落水表演。佢哋會喺海入面捉嗰啲海鮮，完全冇用氧氣筒，好犀利啊！你睇下佢哋捉咗啲嘢出上嚟啦。喂！跟住我哋就去博物館嗰度睇啲珍珠歷史。人好靚啊！呢啲係珍。睇完之後，我哋就去一啲街嗰度睇下有冇其他鋪頭。跟住我哋喺火車站嗰度揾啲小食嚟食。就喺呢度出到嚟咧，另外一邊咧，其實呢度有啲食堂。頭先聽到啲人講咧話好平，咁最後決定呢一間。呢度係烏冬，食烏冬啦，食伊勢嘅烏冬同埋呢個刺身嘅伊勢海鱸。咁咧就喺個小店度，阿姨咧又賣嘢又煮埋俾你食啊！喺呢度食伊勢龍蝦刺身，仲有手掌咁大嘅生蠔。唔得啊！你因為而家你隻蝦，佢仲行喐緊啊！喺咪度啊？喺咪度啊？哥爸，can you see? Still moving. You like it? 冇晒肉嘅龍蝦仲喐緊。我仲食埋呢個好出名嘅烏冬。個伊勢龍蝦食完之後，佢姨幫我燒埋個頭。夜晚我哋就食松板牛啦。呢個伊勢嘅分店係有松板牛嘅。我哋都想嗌好多，但係個叔叔唔俾我嗌咁多，淨係俾我哋好少啫。佢話叫我哋食完再嗌。睇啲松板牛靚到，唔講咁多，即刻燒嚟食。開始食松板牛啊！我嚟緊食嗰嚿唔係好味。我諗呢嚿我俾好似板啊！入口即溶，真係好好食啊！食完之後，我哋買咗刺扣啊嗰啲煙花喺酒店隔離燒。You like to play? Yep, okay. The witches have burned his corpse and turning people who have done nothing wrong into corpse. Then， 完之後你喺酒店浸溫泉啊？你 book 咗呢個就可以入去浸啦。浸完之後，我哋去飲品機度買嘢，飲完之後好爽。第二朝瞓醒，我哋就去酒店隔離嘅夫婦岩啦。唔使揸車就行過就得。哇！沿途會見到好多青蛙嘅石頭。行前面影相啊！前面有啦。咦，見到啦！對面係咪有個石頭？講住咗係兩夫婦嚟嘅。三個青蛙。夫婦石，呢有兩公婆自己擺
啊，玩一隻啦，去啦，攞300落去啦。Let's go gambling. 唔係 gambling，that's drawing luck。 Let's go gambling. No, that's not gambling. I don't care. Okay, pick one. That's for who? OK。好啦，我哋到松板市啦，都係啲了無人煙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係要食呢一間壽司饅。即係就係松板牛佐司啦，睇下呢啲好唔好味咯。OK，師傅即刻喺你面前整係咪？師傅一嚿一嚿咁整俾我食，你需要揀個餐就得㗎啦，超級新鮮啊！最好嘅松板牛壽司終於出現啦！係咁食，係咁食，好飽啊！走啦！食完之後去下一個點啦。想知道我喺邊度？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，下集見。